先用10秒諗一諗，如果你而家要喺 Paper 2 Part A 入面寫一封求職信，或者寫一份招聘廣告，你個腦入面會即刻諗起啲咩英文呢？你識唔識串呢啲字呢？有啲咩字可以令你篇文即刻高分啲？好，講到呢個學習痛點，其實好多人寫作嘅時候都有一個問題，就係中文識講，諗到呢個 point，但係英文又唔識寫喎。好多時我哋明明都知道個意思，但真係要寫落去，又唔知道英文點講。聽力同口語一樣，平時睇英文片、聽英文歌，你可能聽得明，但真係到你要講出口啦，你個腦又卡住咗。所以呢個系列嘅影片內容，其實就係我以前俾學生默書嘅重點，不過而家已經更新咗，亦都升級過，再以全新整合嘅內容變成一個教學影片，即係話唔係原封不動抄翻啲教材，而係我重新設計過嘅內容。講到呢個系列嘅概念，我哋會一齊學一啲你以為識，但其實冇諗過可以用嚟加分嘅詞彙。其實呢個系列最重要嘅唔係死記硬背，而係透過重複接觸，令到你個大腦慢慢自然記得。每集淨係專注一個主題，一次學少少，長期就會慢慢吸收得越嚟越多。所以記住唔好淨係睇一次就算，要再得閒嘅時候去重播，令到你個腦不停咁樣重溫。咁慢慢到你見翻呢個 topic 嘅時候，呢一堆生字就會自然喺你個腦度爆出嚟啦。好，今日嘅主題係學業、校園、職場篇。呢一類嘅 topic 喺你作文、speaking 甚至 listening 都會出現。咁一齊嚟睇下有啲咩字你一定要識啦。咁我講下呢一個筆記入面有9個部分嘅選詞邏輯。第一樣嘢就係呢，你會見到有好多嘅相關嘅詞彙啦。OK，咁我會擔心就係你個腦有時諗到，但係到你講出嚟嘅時候，你嗰個字唔夠 accurate。例如你想講大學嘅成績表，咁如果你講 report card 咁就錯晒。係啦，大學成績表呢，我哋會叫 academic transcript 啦。係啦，咁所以類似嘅字例如話考公務員嗰啲能力測試呢，我哋叫 aptitude test，就唔係 ability test，係啦。然之後體能測試呢，就例如話考消防員、考警隊嘅，我哋會叫 fitness test，係啦。咁所以呢啲係如果你本身唔係好知道嗰個 word collocation 嘅話呢，我就會建議你去平時多啲去留意佢啦。嗱，就唔係死記硬背，都係我嗰句啦。得閒嘅時候重溫，咁你慢慢就自然知道嗰個正確嘅 word collocation 係點㗎啦。好，嗱，咁跟住我就講下後面咧，你會見到好多現成例子㗎。嗱，例如一啲大學名啦，喺美國有邊啲大學啦，喺英國有邊啲大學啦，咁仲有呢個好出名美國嘅 Ivy League 呢個常春藤嘅學府。咁係啦，又或者你睇下後面呢度咧，我舉咗2個 multi-millionaires 係啦 Elon Musk 同埋 Mark Zuckerberg 嘅例子啦。咁仲有一堆國際嘅一啲大企業嚇。點解我會列呢一堆例子擺喺我個筆記裏面咧？當你舉例嘅時候，佢哋會係好容易用嘅例子嚟㗎。佢哋有一啲共通嘅優點啦，例如有決心、創新、有遠見、有野心。如果你講 Elon Musk，你可以講佢係一個 determined、innovative、visionary 嘅人。而當你講 Mark Zuckerberg 嘅時候，你可以講佢嘅 ambitious。當你諗到例如話 paper 4，佢成日考一啲 good qualities 即係 work 或者一啲成功人士嘅特質，或者講你admire 邊個，即係講一啲人物類嘅一啲題目嘅時候，你係好容易去講到呢一啲例子咧，去充實你嗰個內容嘅。係啦，即係當你好驚嘅時候，你容易諗到嘢講啦。簡單啲嚟講就係。另外咧，呢堆全球嘅大公司咧都可以幫你答題啊。例如呢啲Netflix 啊、Microsoft 啊，點解咧？因為佢哋唔單止出名嘅公司啦，唔同嘅主題你都可以用到落去。例如講科技發展、講市場策略、講環保責任，你都可以好自然咁樣去帶入。所以咧，尤其是喺 Paper 4 Part B 嗰度，你係即問即答，咁好多同學會好緊張，即時諗唔到例子嘅。但如果你平時已經熟晒呢啲人名同例子，即係話你個腦已經見過、聽過、講過好多次啦，到你考試好緊張嘅時候，你個腦其實會自動彈出嚟㗎。咁你就唔使夾硬諗咯。所以個重點係唔好臨急抱佛腳，平時就儲呢一堆例子喺個腦入面。佢哋需唔需要你死記硬背咧？唔需要，平時攢下望下，咁樣你自然就會去到危急情況咧，你會用得翻出嚟㗎啦。好。跟住咧，我就想用幾個例子去示範點樣用翻頭先嘅生字或者例子咧，令到你嘅作文望落去真實，內容更加具體。
好嗱，你記住啦，都係唔使死背爛背嘅，重溫啦，令到你嘅大腦咧可以係自然地咧建立咗一個長期嘅記憶。咁所以咧唔需要死記爛背，但係咧我哋就要識得點樣去靈活運用喺我哋嘅作文度。咁我哋一齊咧嚟睇呢幾個句式啦。好，咁好啦，我哋望下 example one 先。好，本身個學生寫 I worked at an accounting firm，accounting firm 一個會計師樓啦。好嗱，就咁望落去好似好假咁樣喎，係咪冇內容嘅？就咁 accounting firm。好啦，我點樣可以改咗佢咧？嗱，頭先你喺個 list 嗰度會見到，我擺咗 Big Four 出嚟係咪？我就想你知道有邊啲嗱，你係唔使背嘅。OK，係啦，你望下自然就會記得㗎啦。例如最容易記可能 EY、PwC 咁樣啦。咁我點樣改寫佢咧？我可以話 I worked at PwC，one of the Big Four accounting firms in Hong Kong。嗱，你見到啦，我加咗公司名之後咧，有一啲背景資料，成件事真實咗好多，係咪？好，咁我哋跳去第二句 example two，I found a job online。係啦，同樣道理啦，好抽象啊，係咪啊？乜嘢工啊？係咪？咁如果你可以 specific 啲就更好啦。咁所以我個邏輯就係用一啲比較具體嘅字去描述呢件事，寫出嚟嘅效果就會更加真實，更加有內容啦。例如呢度頭先有呢個字啦 ，vacancy 係咪職位空缺 ？I found a vacancy on an employment website and sent my application letter right away。即刻就 send 咗我嘅 application letter 啦。呢啲字頭先都有嘅，係啦。咁所以你會見到咧，望落去會真好多。OK，係啦。所以我都係講嗰樣嘢就係具體啦，細節望落去真同埋更加豐富。好，第三句。I joined a summer job and learned new skills。嗱，呢一個真係成日咧見到啲學生會咁樣寫嘅，learn a lot of skills 咁樣。咁你到底學咗啲乜嘢咧？係咪啊？好空泛喎，係人都咁寫㗎啦。你點樣突圍而出係咪？係啦，咁所以你要俾多少少具體一啲內容落去啦。例如話，During my internship at Netflix，I learned how to design marketing strategies， 點樣去制定一啲市場策略啦 ，and gained valuable workplace experience。咁呢啲咧頭先嗰個詞彙表入邊有嘅，咁所以咧唔係話你要死記啦，而係你要識得點樣用，係啦，咁呢個好重要。但係你見到啦，當你將呢個 learn new skills 變成 marketing strategies 之後，成件事好真係嘛？係啦，咁其實你邊份工，你邊間公司，你將 Netflix replace 咗 Google， 件事都真嘅，係咪啊？點解你加咗間真嘅公司名落去，個感覺就真係有啲唔同㗎啦。好，咁跟住我哋去睇埋第四個 example 啦。I'm a good worker。我當你而家喺度自薦緊自己，寫緊一封求職信又好，推薦信又好咁樣。Good worker 係太籠統啦，乜嘢先叫 good 係咪啊？咁頭先個表入邊都係啦，有一堆好嘅 qualities 啦。咁其實又唔係啲咩好深嘅字，你哋可能都識㗎啦，本身係咪？當你用落去嘅時候，個感覺又差好遠喎。I'm a motivated and self-disciplined employee。你寫唔到後面呢度咁唔緊要，你寫前邊嗰度，你對比翻起 I am a good worker，爭好遠係咪？係啦，所以你個 good 咧，你要 specifically 指翻乜嘢好咧，係嘛？係啦，咁所以點解要知道呢啲詞彙啦？跟住啦 ，example 5最後一個 example 俾你哋啦。呢度 I work hard，就咁話好勤力，冇說服力。好啦，我哋要具體，你點樣勤力？好，咁我哋望下呢句咯喎。I worked overtime，超時工作，during peak seasons，喺呢個好旺季嘅時候咧，我成日超時工作啦。And supported my team members to meet deadlines。咁呢啲就好 specific，俾人知你係一個勤力嘅人係咪？咁所以咧，你係要擴充你個句子，instead of 就好籠統咁樣啦。咁點樣去擴充咧？就係你首先個腦入面多少少詞彙先，你慢慢咧，你自然就會做到出嚟㗎啦。咁所以總結啦，就係唔好死記啲字，要識得點樣用得自然，多睇多聽多講，令到你個腦記得呢啲字，到你作文 speaking 嘅時候，自然就會發揮到㗎啦。